近期有冇街坊關注翻呢個中山二龍山嘅一個屋苑啊？咁啊，啱啱收到一個業主放盤啊，呢套單位咧就係129平方，咁啊業主放價咧108萬。咁啊呢個屋業主咧係全新裝修㗎，咁啊一個4房改3房嘅一個單位嚟嘅。咁佢嘅一個裝修咧都算係比較唔錯，帶埋全屋嘅一個家私家電咧，仲有呢個全屋嘅定制都有嘅。咁啊基本上咧就可以拎包入住啦。咁啊呢個樓盤咧就比較適合度假、退休宜居啲。咁啊樓下咧基本上簡單嘅消費都可以滿足得到。咁啊8到10分鐘咧就自己揸個車咧可以去到啲大型配套，例如呢個大潤發啦，同埋呢個順昌廣場啦。咁啊仲有呢個三甲醫院啦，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咁啊呢邊嘅一個空氣咧就比較舒適啲，因為咧佢比較近呢個度假區。例如呢個中山嘅一個溫泉啦，同埋呢個高爾夫啊，感興趣嘅朋友咧可以約我過嚟實地睇樓。